Hello， 大家好，嚟到 Equation Circle 嘅題目啦，21題。咁今次有咩快嘅方法呢？你知道兩個 x-intercept 係19，知道佢穿過87個點。好啦，例牌我哋要揾 center 啦。center 咧，今次個 x 坐標咧，其實俾咗嘅就係5啊嘛，一同九嘅中間，所以叫一加九除二。好啦，咁 center 嘅 y 坐標係幾多咧？呢、這個位係幾多咧？我哋知道個半徑係五啦，知道 center 係五 y 啦。OK， 咁所以用其中一個方法就係、不是定理啦，即係話我哋可以加呢條線，呢條線係五，呢條線係四，咁咪計到呢條線就係三啦。咁所以即刻知道啦，原來 center 就係五三。好啦，咁 radius 係五啦，所以我哋好快計到咧。就會係咁樣，等於個 radius 係五啦，所以五嘅二次。好啦，最後咧化簡就係 x 二次減係加 y 二次減十 x 減六 y 加九等於零，答案就係 C 啦。